橋有個右手邊路口嘅，兩個都係。右手邊路口要上山嘅中，大家兩邊都有個牛棚嘅右中。咁你根據呢幾點，你呢幾點嗰個重點喺度，其實就即係基本上就冇揾錯嘅，一路以為自己成日都遲咗個路口，唔使落石子路。係啦，直情唔好落石仔路。係啦，咁就啱啦。我哋俾阿福哥由講咁撚多年來都係俾撚錯信息。係啦。但係唔係我頭先問咗話有嚿大石嘅喎，問阿福哥，佢今次話大石頭先真係有嚿大石嘅喎，頭先我哋第一個位大石股，我個係一早都知大石股啦。問題就係橋，佢話佢唔係話未望到橋，你唔係大石冇耐就到啦咁。佢成日慢慢望嗰個橋。最後未落嘅。有啊，仲有啊。應該有啊。阿明落咗未啊？未。未啊。阿等未。好，掉頭嗰邊落。哇！阿姐，個籮柚啊，好重啊！硬架啊，換軟架啦，冇咁辛苦啊。哇！彈到啊！個後碌直頭係咁甩住佢。狗知道係喎。啲硬唔知。好，行埋一邊先，行埋一邊先。睇唔到。回春區先，嗰度係呢條咩路啊？呢條就係江湖傳聞嘅吊鐘水庫啊！我哋揾咗7年嘅吊鐘水庫啊！通鋪晒先，喺度回氣先。仲冇人啊後邊？最後啊！但係頭先唔係有架單挑嘅咩？好似仲有架。單挑一路都冇上嚟。冇上嚟。等一等佢啊！我驚佢。個單挑係我哋嗰班人嚟㗎嘛？係啊。好似落咗㗎啦。唔係，好似行咗先。落咗啦。係好快走㗎。落咗啦，冇人㗎。係啊，孖寶哥好快啊，落咗去。落咗。好行，繼續。都係我哋最後㗎啦。係咯。行先啦。頭先我哋等咗咁耐都冇人落嚟。我同阿明嗰晚你行先去嘅。唔係，我睇住望住你。我同阿明玩鬥慢比賽。係嘅，行啦行啦。我都唔快。阿明睇到。哎呀！走得。
哇，未好位喎。係啊嘛。入邊入去。入邊。右邊右邊，左邊左邊左邊。一腳插咗晒。右邊，左邊，左邊左邊。